光陰似箭，10幾歲你仲爭取讀書？讀書冇用啊，根本上你讀嚟都冇用啊，讀出嚟都冇嘢做啊，而家都打機飽邊有前途？救命啊！自從升上中學 ，Kelvin 就討厭讀書，最近仲開始唔肯返學。嫲嫲話全家都冇佢苦。做佢老豆都好陰功㗎，朝朝的佢翻學，出咗門口啊揼住佢，梗係翻學啦。點知唔係㗎，佢一個屈你10翻嚟打機啊！你話死唔死啊？唉，激死啊！激死啊！真係。Kelvin 嘅父母係打工仔，日頭要返工，夜晚先至喺屋企。媽媽話自己讀書唔多，就好想個仔讀書叻啲。見到佢咁忙，我咁喺度打機，由朝打到晚，知道佢唔係嗰啲材料啊，所以我條件越嚟越降低啊，科學格咁就 OK 啊，多咗少少啊。但係 Kelvin 就甚至連學都唔肯返。媽媽嬲起上嚟，曾經攞走咗佢部電腦，佢就一於出街打。父母最終唯有妥協，打到連健康都冇埋啊，咁啊微瞌睡啊，同埋寒背啊、眼盲啊、耳聾啊。你自己點睇啊？你覺得咩點睇？你對你嘅意見？當時反而睇乜嘢啦？冇意見。鬧又鬧過，勸又勸過。媽媽話用盡所有方法，個仔都係唔想返學。你唔讀書你做咩？又冇出路，咁你咪變咗成條大懶蟲，咁日日喺屋企，好似即係完全同呢個社會脫晒節嘅喎。而家冇晒朋友嘅喎。咁你睇到佢好似養咗個怪物喺屋企咁樣，你即係你唔係話我哋父母唔盡責，唔理佢，咁就冇得講啊，係咪啊？就搞出個仔咁。即係諗唔到呢個細路仔咁固執咯，真係可以固執到咁樣咯，即係直情唔理到你父母嗰個感受咯。一放完學翻嚟，拖個書包入個房度，見校服都未除啊，已經撥機啦。見家長就話：你個仔又漏帶乜嘢，又唔記得做功課，咁翻嚟揾個原因咧，就係你打機。你哋嗰啲家長，我諗都拍埋都唔夠1成。事關啦，我個仔咧而家惡劣到咧，直情咧有時。呢班家長亦都為咗仔女沉迷打機而好頭痛，佢哋嚟青年中心揾幫手。Kelvin 嘅父母亦都嚟咗。我而家首要真係即係第一件事擺呢樣第一先啦，因為肯翻學先啦。呢樣嘢咧，小組幫唔到你嘅，即係喺個小組度幫唔到你。你要佢翻學咧，啲要過住啲跟進先至可以做到。Hello， 你好。你食咗飯未啊？食咗㗎咯。係啊，我煮埋。爸爸媽媽話冇晒 Kelvin 辦法，於是請青年中心嘅生活導師廖 Sir 嚟睇下佢。呢一日，爸爸又發覺原來 Kelvin 嘅假期功課一直都冇乜點做過。咁你點解你唔改進下啫？咁我而家冇咩？如果有啊，我唔會咁辛苦啦。朝朝嗌契爺咁嗌你起身翻學，咁你唔覺得係悲劇嚟嘅咩？呢啲屬於。如果唔肯返學係悲劇，爸爸話罪魁禍首就係部電腦，但係廖 Sir 就唔認同。我話俾佢聽，其實呢個係一個表徵問題，即係呢個可能係發燒嚟嘅。裏頭發燒唔係一個病，裏頭嘅係有啲病。我今日同你解決咗上網，佢聽日就走去踢波。後日可能會加入黑社會，唔係話解決咗上網就 OK， 而係要解決個根本問題。咁究竟根本嘅問題喺邊呢？你唔讀書你做咩？朝朝嗌契爺咁嗌你起身翻學。打機飽邊有前途？又冇出路。咁你點解你唔改進下啫？都成條大懶蟲，咁日日喺屋企。唉，激死啊！佢哋淨係睇到小朋友唔好嗰一邊，佢哋永遠都睇唔到好嘅一邊咯。佢哋揾唔到係打機裏面好嘅好處咯，佢哋揾到打機唔好沉迷。其實你點形容你而家咧？你覺得而家係好開心咯？如果10分滿分，你俾幾多分自己9分。咁仲爭1分乜嘢？俾人話自己唔好咯，掛住玩咯。父母可能習慣批評仔女，
但係廖 Sir 話有陣時亦都要從佢哋嘅角度去睇。咁你想唔想攞埋10分滿分咧？想。咁你有咩方法可以攞到10分滿分？玩得叻咯。唔係喎，你頭先講嗰1分係俾人話自己因為沉迷打機嘛。係啦，咁所以你就攞唔到10分。但係如果有名堂，佢就咪唔好話我咯。佢話試過玩遊戲攞個亞軍，攞個10幾萬啦，15萬咯。我覺得讀書係最重要嘅，每個家長都會教自己嘅仔咧，應該係努力讀書。咁但係佢點樣去努力讀書咧？冇教過佢嘅，佢中間攞唔到能力感咯。打機佢未必係攞到成功感嘅，但係佢肯定攞到能力感。佢可以一步一步咁去做。爸爸媽媽一直都唔明 Kelvin 點解會瘋狂咁迷上網絡遊戲，而 Kelvin 亦都唔想同佢哋解釋咁多。睇下先，嗱，你嘅理解係點先？你講俾我聽。我嘅理解咧就係佢話每一位同學要花幾個鐘頭做好1個花球啦。仲有幾日就復課啦，但係 Kelvin 嘅功課做咗一半都冇，佢一直都拖住唔肯做。除以6個嘅話就可以有5分一個咯。咁你覺得自己啱唔啱啊？啱咪得咯。咁咪咯，其實你係識嘅喎，你係冇信心嘅。120個。嗱，你係識嘅，你冇信心㗎咋，所以你可以問少啲我都得㗎。好眼瞓啊！眼瞓都唔緊要㗎。呢日要返學啦 ，Kelvin 亦都終於喺前一晚趕起晒啲功課，有功課交，佢話亦都唔驚去返學。拜拜，走啦。不過佢話對讀書始終都提唔起興趣，即係覺得自己日日都要咁辛苦坐喺學校又悶，即係有乜為咧咁樣咯。有乜為啊？係咯。有乜為啊？真係冇乜為咯，我覺得係。咁而家你為邊個咁樣返學？即係希望爹哋媽咪開心咯。即純粹為父母。我可以唔返㗎，其實。復課1個禮拜，青年中心嘅導師廖 Sir 覺得 Kelvin 開始肯去面對困難。呢件事件我哋睇到咧，佢嘅解決問題能力咧係重要過佢嘅知識嘅。就算佢係讀唔成書，咁佢將來亦都有一個繼續學習嘅動機啦。甚至乎佢對某一樣嘢好有興趣嘅時候，咁亦都即係所謂行行出狀元咧。對於將來，今年13歲嘅 Kelvin 話自己仍然有個夢想。即係想打機叻啲，就即係喺裏面即係有個名堂咁解嘅。區際嘅比賽或者係一個全亞洲嘅比賽，你都好，你都要去即係參加咯，去爭取自己嘅理想去就。